Hello，大家好，我係法蓉，歡迎大家嚟到我個頻道。我個頻道咧係會同大家分享玄學啊、哲學啊，或者係即係咧宗教啊、人生嘅課題啊嗰啲，我都喺視頻度同大家分享啦吓。咁咧我好多時咧，因為我自己本身即係都即係我同大家講，我係佛弟子啦。咁我好多時都引用咧釋迦牟尼佛嘅經典故事啊，或者係佛經入邊嗰啲啊，去同大家分享我自己一個即係開咗竅之後用喺生活入邊，我覺得真係好有用嘅嘢咯。咁咧，如果追蹤開我視頻嘅，大家都知道我有即係我有睇道教，亦都有睇佛教，亦都有睇耶穌基督㗎啦，係嘛？咁咧我就唔講啦，費事講咁長啦咁樣。有一日我翻工咧，咁咧我同我上司一齊翻工，我哋一人坐一張台，跟住我嘅大佬咧就喺佢嘅寫字台嗰度咧就攞咗一本書出嚟睇，嗰本書咧就係鬼谷子嚟嘅。鬼谷子大家知唔知鬼谷子咧？鬼谷子嗰本書咧係講咩嘅咧？即係教人哋嗰啲即係嗰啲計謀啊，點樣去即係好似意思即係話好足智多謀嗰種啦，啲似諸葛亮嗰啲咁樣嘅咧，即係嗰啲咁樣去同人哋去點樣去即係去36計走為上計啊，或者係嗰啲即係大家如果有睇開鬼谷子係一個即係好聰明啊，同埋好有策略啊，好有謀略嘅一個即係咧思想家嚟嘅。即係而家用我哋而家嘅語言嚟講咧，就係佢就係一個思想家嚟嘅。佢嗰啲咁樣嘅嗰啲即係嗰啲智慧咧係即係咧流芳到而家啦嚇。跟住嗰啲人咧就輯錄咗一本書啦，咁樣就佢嗰本書咧其實都係教人哋點樣喺呢個世間生存啊，或者係以前即係打仗嘅時代咧，點樣去行軍啊、調動兵馬啊，點樣去即係同你哋嘅即係嗰啲皇帝啊，或者係同其他國家嗰啲咧，即係點樣去出嗰啲謀略嗰啲啦嚇。咁咧跟住我見到我個上司就攞嗰本書出嚟睇啦，我就同佢講，我就話：哇！我話你好叻喎，我話你睇得明咩？咁講嗬，我就話咧，我話你睇鬼谷子啊？佢話係啊，佢話我話你睇得明咩？佢話唔係好明㗎，明啲咯咁樣嗬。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你都唔弱啊，佢話你連鬼谷子你都知啊，咁同我講。我話我睇過啊嘛，咁樣咯嗬。跟住佢就話嘞喎，咁你睇唔睇得明啊？問我，我話有啲睇得明咯，因為我睇鬼谷子嗰陣時係10幾年前啊嘛。咁咧我同佢講有啲睇得明咯，有啲唔係好明咯。不過咧咁佢係明幾多成先？咁樣同我講，我話4、5成到啦，即係咁樣咯嗬。因為鬼谷子出咗一本書咧，都係講嗰啲策略啊，係講以前行軍即係點樣調動兵馬啊，點樣去即係去咁樣啦。用喺而家呢個世間咧，都係用得着嘅。不過咧就真係你唔係話普通人可以睇得明佢講嘅嘢咯。我同大家講過啊嘛，因為咧有好多嗰啲人，而家好多人都好中意去揾以前嗰啲古時候嗰啲聖人啊、名人啊，或者係嗰啲得道嗰啲人啊，去睇呢啲古時候嘅智慧。咁你覺得有冇用嘅咧？其實係有嘅。雖然係經歷過幾多嘅千秋萬載，但係到而家都用得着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嗰啲其實同一個道理嚟嘅啫嘛。跟住我就同我嘅大佬傾偈啦。我大佬就同我講：勁喎，你連鬼谷子你都睇過啊？咁樣同我講呵。我話：咁你睇唔睇？我話究竟你明幾多成咧？佢就話咯喎，唔係好明㗎，不過我都得閒攞出嚟睇下咯。咁樣講咯。我就問佢：咁你睇過《道德經》未啊？咁樣咯呵。我話你睇過我哋嘅即係咧孔子啊、老子啊嗰啲書未啊？佢話冇睇過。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你去睇下《道德經》啦。我《道德經》講嗰啲嘢咧，都喺人生入邊，佢即係用喺我哋嘅生活入邊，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智慧咯。跟住佢就同我講：哇，睇唔出喎！佢話睇唔出你平時咧，即係話我啊，佢平時咧，佢見我咧，即係嗰啲好少講嘢嗰啲人啦。咁咧，但係佢都知道我係醒目女嚟嘅。佢都知我，因為我做嘢，佢睇得出我係醒目噶嘛。但係我好少表達我自己啊嘛。佢亦都唔知道我覺醒，亦都唔知我有頻道嘅。咁我就同佢講，我話你睇下《道德經》咯。
我話或者你睇下道教嗰啲書咯，都對你有幫助嘅。我話因為佢基本上，因為佢比起鬼谷子嗰本書，佢又比起佢哋又容易明啲啦嚇。咁啊，佢就同我講，咁講啲乜嘢㗎？咁問我講啲乜嘢㗎？咁樣咯嗬。佢話我《道德經》講啲乜嘢㗎？咁咧原來我知道，原來有好多人咧都冇睇過《道德經》嘅。咁今日咧我就略喺度講下啦，即係我唔講咁多嗰啲，即係第幾章，因為《道德經》一開篇就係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啊嘛。咁咧好多人都去解讀呢一句説話，道可道非常道。跟住又名可名非常名，咁一開篇就係咁樣噶啦嚇。咁佢有第一章一路到60幾章咁樣嘅。咁啊《道德經》一路講，因為佢其實《道德經》咧，佢唔係嗰啲咩文章嚟嘅，其實佢只不過係用嗰啲字句咧，我哋嘅即係咧老子咧，咁咧佢就去用嗰啲字句咧，去一句句咁樣變，去即係去寫出嚟。其實佢每一句嘢咧都有好多人係會解讀佢嘅。咁咧我就同大家講，我唔講幾多章，我同大家講《道德經》其實全篇，你唔好理佢幾多章，其實佢全篇講嘅內容其實係講啲乜嘢嘅咧？點解我會睇《道德經》咧？就因為嗰陣時我記得10幾年前我開始學佛嘅時候咧，咁咧我就嗰陣時咧即係好想去睇一啲心靈寄託嘅嘢啦。咁咧就去嗰陣時啱啱學佛，但係啱啱入門，乜都唔識。咁咧就開始食齋啦。佢開始食齋咧，跟住咧，我當時嘅另一半咧就同我講，佢話有一間齋鋪幾好食嘅喎，咁我帶你去啦，咁啊帶你去食啦，咁我話好啊，咁啊去食啦。嗰間鋪嘅咧，嗰個老闆咧，佢好好人嘅。佢咧就喺門口嗰度咧整咗幾個大櫃，嗰啲櫃咧係全部俾人哋嗰啲善信咧，係嗰啲經書啊，睇完之後咧就自己擺喺屋企唔擺啦，跟住就擺喺個櫃嗰度同人哋結緣嘅，咁咧佢就擺咗3、4個櫃喺門口嗰度，咁咧就有好多嗰啲書咧，有道教嘅啦，有佛教嘅啦，跟住有嗰啲即係所謂嘅即係人生嗰啲哲學嘅嘢啊，所有嘅書咧佢都擺喺門口。咁咧我咧就姑勿論佢嗰間齋鋪嗰啲嘢好唔好食啦嚇，我成日幫襯佢，每一次走嘅時候咧，我都會請幾本個經書翻去睇嘅。咁咧我就又睇佛書咧，又睇道教咧，又睇呢個即係咧道德經啦，跟住咧又有地藏經啦，好多嘅經書我都喺嗰度請翻去嘅。其實我都好感恩呢個老闆，因為點解咧？其實佢做咗一個好大嘅功德，就係佢咧喺整嗰幾個櫃咧，就喺門口嗰度同人哋結緣。嗰啲即係有緣人啦，咁可以將嗰啲書請翻去睇，睇完之後啦，你覺得你自己即係睇完啦，跟住你又擺翻好佢，跟住又俾人哋下一個即係咧嗰啲有緣人攞請翻屋企睇啦，即係咁樣啦。咁嗰幾年嚇，即係講緊嗰幾年咧，我係不停咁樣去嗰度請嗰啲書翻屋企睇嘅，有佛經，有聖經，佢冇講邊一個，佢即係咧好多善信其實佢唔係一定係。唔係一定係話佢自己即係佛教嘅就攞佛教㗎嘛，即係佢道教嘅佢又嗰啲人又會擺，跟老闆都唔會理你嘅，即係總之係導人向善嘅嗰啲佢俾佢擺都幾好㗎。呢個老闆非常之感恩嚇。咁咧佢咧就我就請咗佛經啦，跟住道德經啦，跟住咧嗰啲太上老君感應篇啦，即係嗰種啦。VCD 光碟又有，書又有。嗰幾年我長期一得閒，我就自己匿埋喺樓上，不停咁樣咧去睇書。跟住咧就10幾年前喎，咁咧嗰陣時咧，我話俾你聽，我係啱啱開始學佛嘅啫，對佛教亦都唔係話好了解，對道教我亦都唔係話十分之好了解。但係咧，我做乜嘢我都會睇，即係去尋找一啲心靈嘅寄託，即係嗰種咧。嗰陣時我去睇《道德經》咧。我係覺得咧，佢係因為佢係我即係我覺得佢係即係可以即係道教人哋向善嗰啲啦，所以我就冇理佢咩書我都睇嘅。咁咧我就睇到即係《道德經》入邊一開篇就講咩咧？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咁嗰陣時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啲咩意思咧？即係咁樣嚇。跟住慢慢去睇，睇完一次睇完啦，合翻好佢，跟住咧再睇。嗰陣時唔知點解咧，一得閒就睇㗎，基本上冇乜點去接觸外界嘅。咁咧就
又去聽下啲太上老君感應篇啦。其實佢所講嘅全篇，即係平時我都同大家分享嘅，多數都係佛家嘅嘢啦嚇。今日我同大家講下道教。其實道教用喺生活入邊係非常之有用嘅，不管你係用喺夫妻之間嘅關係，又或者係工作，又或者係即係咧喺職場上邊又好，或者係國家與國家之間，佢都係一個戰術。我話俾你聽，你可以唔用喺人哋嘅身上，好似而家我咁，我阿媽話我周身刀冇一張利，其實我係唔用。我阿媽成日笑我嘅，阿女你乜都學得咁雜。周身刀，即係話我啊，周身刀冇一張利，即係佢意思講我冇一張利嘅意思，唔係話我唔叻啊。其實我話俾你聽，所有嘢我哋可以知，但係我哋可以唔用。當我哋其實唔係話一定要話嗱，我而家學到呢啲嘢，我用我就講俾你聽，我而家用緊呢個唔係咁樣。其實你乜嘢都可以知，就好似道家講噶嘛，萬物萬物不為我所擁有，但係萬物皆為我所用，就係道家講嘅意思啦。就係話咩咧？就係話我可以乜嘢都識，但係我用唔用喺邊一度係我自己嘅選擇。但係如果你識同唔識係兩回事嚟嘅喎。咁我今日就同大家講，其實我話俾你聽，好多人睇我咧都覺得我包括我仔，包括我身邊嗰啲人都覺得我係嗰啲即係咧即係點講啊？冇殺傷力啊，或者係冇機心啊，或者係即係意思係冇乜腦嗰啲人啦嚇，即係傻下。我仔話齋話我阿媽傻下嘅，即係嗰種咧。但我話俾你聽，其實你哋講嘅每一件事，我同你傾幾句偈，我就可以明白你嘅心諗啲乜嘢，可以穿透你嘅內心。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咧？我得你都得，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人有好多人咧，佢都要話俾人聽自己好叻，一行出嚟就要話俾人聽我好叻，一行出嚟就話俾人聽我識乜嘢，好多人都係會咁樣噶嘛。但係你知唔知道家喺我10幾年前我已經睇嘅，我諗係嗰陣時我幾多歲？20零歲嘅啫，今年我都50歲。20幾歲嘅時候，有一段時間我長期一得閒我就喺屋企睇書，係點樣睇嘅咧？挨喺張床度咧，攞個床頭攞個枕頭，即係咁樣整喺個背脊度，就坐喺屋企靜靜睇書。我睇過道教嘅《道德經》，睇過《鬼谷子》，睇過諸葛亮。嗰陣時有睇過，因為點解咧？我對呢啲即係因為我以前細個咧，我唔知點解我天生就對呢啲好有興趣。以前我爸爸同我講，諸葛亮好聰明，36計走為上計，同埋咧草船即係咧草船借箭，草船即係借即係咧借箭啊，射箭嗰個箭啊。咁我就覺得哇，點解呢個世界有人咁聰明嘅？即係咁樣啦嚇。我開始收尾咧去睇書嘅時候咧，我發覺咧道家嗰道德經係一個寶藏嚟㗎，知唔知點解？其實佢全篇有好多章，佢所講嘅所有嘅。之前我有一個視頻講，大家即係喺道家嚟講，佢就好似一個太極。如果有耍開太極嗰啲人咧都知啦嚇，耍開太極咧，太極其實係最柔嘅，因為點解咧？太極咧，你睇佢好似好冇殺傷力咁樣，好似最柔嘅。其實《道德經》同埋道教入邊講嘅所有，包括係耍太極嗰啲太極宗師嗰啲，都係教你以柔制剛，以靜制動，以不變應萬變。跟住咧就即係所有嘅嘢咧，佢都係教你咧係要即係要做到好柔。你知唔知啊？佢所講嘅一個道理，全篇講嘅道理都係做一個人要低調，要簡單，要柔軟，千祈唔好露相。因為點解咧？其實如果你哋即係咧，因為我喺學校讀，我喺學校雖然嚇嗱，我喺學校讀書。
係少，我讀到中一嘅啫。即係我讀完中一我就冇讀啦，中二我都冇升到，冇升上去。但係因為我對知識嘅嗰種渴求咧，我係乜嘢書都睇㗎。即係我冇定我自己一定係要睇佛書，或者一定要睇道教嘅書，或者一定要睇聖經，即係嗰種啦。有好多人咧係咁樣規限咗自己㗎嘛。即係如果我學嗰啲佛教嘅，我就唔睇道教嘅書嘅。如果我學基督嘅，我就唔會掂佛書嘅，即係嗰種啦嚇。如果我要學乜嘢嘢嘅，我就完全其他嗰啲都唔會睇。我話俾你聽，我係乜都睇，我係乜都睇嘅。但係咧，我唔係睇一次嘅喎，有好多人睇一次就算嘅啦嘛。但係我係嗰種咧，如果我唔明，我一定睇到佢明。就好似神講嘅、宇宙講嘅嘢，我都係我唔明如果我唔明嘅話，我不停咁樣去睇佢，重複又重複都去睇，我一定要睇搞明白為止，即係好似廣東人講嘅汁都撈埋嗰種。雖然我係即係我喺學校讀嘅知識係好少，呢個係事實。但係我對知識嘅嗰種渴求，我嚟香港嗰陣時，我唔識睇繁體字，因為我喺大陸嗰陣時係學過係簡體字噶嘛。我為咗想學繁體字，我唔想喺工作上人哋寫嗰啲字我唔識寫咧，我每日睇2份報紙，即係咁樣噶，即係對知識嗰種渴求。咁唔代表我雖然喺學校讀嘅知識少啫，但我唔代表我係一個蠢嘅人啊嘛，係嘛？唔係，亦都唔代表我係冇領悟能力啊嘛。嗰陣時我阿媽就話我：阿女啊，你成日喺屋企睇咁瞓住張床度睇書，你睇下你個眼睇壞噶啦。咁話我睇壞眼㗎，因為我細個咧，我好中意睇小説。同埋咧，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我偷偷地阿媽唔俾我睇小説啊，話我哋咁細個睇小説啊。嗰陣時我開始睇小説，睇咩咧？睇岑海倫，睇呢個金庸嗰啲啊。我一睇到沉迷到咧，我連夜晚黑都唔瞓覺。咁我阿媽就話我睇埋呢啲咁嘅書學壞，咁樣話我啦。啊，咁細個睇呢啲咁樣啦嚇。但係其實我唔係話佢係咩，即係我係即係對我係中意睇書嘅，非常之渴求啊！一睇一樣嘢，我覺得對我有用嘅時候咧，我係不停 repeat 重複，唔明睇到明。咁嗰陣時我睇《道德經》，即係鬼谷子，我大佬話我哇鬼谷子你都睇過啊？我話睇過，佢就話我哇你厲害喎！佢話好少女人會睇鬼谷子嘅喎。跟住我同佢講，我話你睇唔明鬼谷子，我話我推薦你去睇《道德經》啦，咁樣咯。佢就話《道德經》講乜嘢㗎？我話你未睇過咩？佢話未。跟住我同佢講。一路做嘢啦，兩個坐喺即係我大佬坐佢個位，我坐喺即係我哋自己個位啦。咁啊兩個喺度傾偈啊。我就同我大佬講，我話道德經全篇都係教你咩咧？做人咧要大道至簡，跟住咧做人要低調，跟住咧好多嘢咧係以柔制剛，以靜制動，跟住咧就以不變應萬變，即係嗰種啦嚇。咁咧我大佬就開始。因為佢睇鬼谷子，講真佢都係想學智慧啫嘛，係嘛？即係學下人哋嗰啲戰略啊嘛。跟住佢就講嚟聽下，咁同我講，我就同佢講，我話咧，我哋嚟到呢個社會，不管你係處於邊一個身份啦，即係我哋嚟到呢個地球，講真，我哋如果今生我係一個女人，咁我就有好多身份㗎啦。例如做媽咪嘅身份啦，例如做老婆嘅身份啦，例如喺做仔女嘅身份啦。跟住喺公司入邊啦，公司入邊咧有咁多嘅人喎，咁你點樣可以令到自己突圍而出咧？咁咧嚇，有啲人咧，世俗人嘅眼光就係咩咧？就係佢一定要，即係咧一定要一嚟到咧就要話俾人聽自己幾勁，自己幾叻，或者自己幾威啊！即係嗰種啦嚇。一覺得如果我唔係咁樣去俾人哋咩嘅話咧，我就會俾人睇低我嘅，即係嗰種啦。喺道家講嘅咧，就講呢啲叫做咩咧？你越係咁樣，你就越死，你要越死得快。因為點解咧？所有道德經入邊講嘅都係教你乜嘢咧？就係唔可以以強去制，即係唔可以唔好硬碰，唔好咧即係例如講職場啊嚇，例如講職場啦，如果你乜嘢嘢咧都強出頭。跟住咧，你乜嘢嘢咧都係嗰種同人哋硬碰硬，又或者你係嗰啲啦即係點講咧？一嚟到鋒芒好露嗰啲咧，咁咧我話俾你聽，你升得幾高你就踏得幾低，即係
你無論你升得幾高，你亦都好快踏咗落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即係如果喺道家講嘅呢個叫做忍啊，即係意思即係話，越係一個叻嘅人咧，佢就越係要忍身啊，唔係話叫你忍耐啊，係叫忍身啊。即係意思係話藏，即係咁嘅意思啦。唔好咁容易去俾人哋唔好咁容易俾自己嘅底牌俾人哋睇穿晒你。因為點解咧？一睇穿晒你咧，因為有好多人咧都係嗰種觀察者噶嘛。當你個底牌一揭開俾人哋睇穿晒你嘅時候咧，人哋咧就係會即係好多嘢。第一有好多人咧就覺得，原來你即係你當你一嚟到係威係勢啊嚇，係威係勢嘅，即係話俾人聽自己幾勁啊嚇。當人哋一揭開你個底牌一俾人哋揭穿咗，人哋一睇原來你係咁噶，都即係嗰種不堪一擊嗰種啊，即係嗰種啦。即係職場上邊，如果你個鋒芒係俾你嘅大佬，俾你嘅上司仲乜嘢嘅時候，我話俾你聽，咁你就死得仲快。因為點解咧？你以前古時候咧，嗰啲行兵打仗啊，咁咧即係咧以前皇帝嘅身邊咪好多嗰啲，即係嗰啲宰相啊，又或者係嗰啲即係將軍啊，又或者係即係好多嗰啲喺皇帝身邊嘅嗰啲扶持皇上嗰啲啊嚇。人哋有一個説話叫做伴君如伴虎。如果你咧，皇上講真，好多皇上都係皇位傳落嚟，即係一代傳一代嘅啫嘛。佢爸爸係皇上，咁佢如果佢爸爸立咗太子，咁佢就係自不然就係登基噶啦，即係嗰種噶啦，即係一代傳一代嘅啫嘛。唔代表佢有智慧嘅喎，佢要去行軍打仗嘅時候，佢要去治理嗰個王國嘅時候咧，佢身邊有好多嘅人，宰相啊、將軍啊，又或者係嗰啲咁樣去扶持佢噶嘛，你明唔明啊？但係佢身邊有好多叻人噶嘛。咁但係嗰啲叻人咧，如果你又要睇你個皇上係一個點樣性格嘅人咯。如果你個鋒芒比佢仲露嘅，你奪咗佢嘅即係嗰種啊，咁佢就有一種危機感噶。有一種危機感嘅時候咧，佢就會剷平你啊！你明我講咩意思啊？不管你幾叻，如果你嘅地位、你嘅所有嘅嘢要挾到佢嘅時候咧，咁咧佢就會即係覺得你係佢嘅身份地位不保嘅咯喎，所以佢就係佢明知你係有料㗎，你明我講乜嘢啊？所以咧喺道家講嘅一樣嘢就係叫做藏，無論你幾叻都好。你都唔可以鋒芒咁露嘅，因為點解咧？你鋒芒露都冇一個問題，你仲要挾到佢，咁你就死得快啲啦！你明我講咩意思啊？即係喺以前皇帝嘅年代嚇，你睇下佢身邊有幾多人係比佢叻㗎。佢如果冇呢啲人幫佢，我話俾你聽，佢都嗰個國家都治理得，即係講緊以前古時候皇帝嗰個年代啦嚇。咁喺公司，你嘅上司，好多上司都係唔做嘢嘅啫嘛。佢唔做嘢，佢只不過係命令你去做啫嘛。但問題係你做得叻過佢，仲要你威脅到佢嘅地位嘅時候，甚至乎你明知你個上司係嗰種性格好剛烈嗰種，你就同佢硬碰啊，咁你就死得快啲咯。因為點解咧？你要相信，你要明白一個事實，呢個世界邊一個揸權就係邊一個話事，不管你幾叻都好。好似我頭先講咁樣，你喺皇帝身邊，其實皇帝係佢只不過佢爸爸將嗰個皇上將個皇位去立咗佢係太子之後，將個皇位俾佢啫嘛，係嘛？係咪佢咁多嘅皇帝入邊最叻係佢咧？未必嘅喎，未必嘅喎。咁但係點解當佢一登基嘅時候咧？佢雖然佢唔叻，但係佢身邊有好多嘅人叻過佢嘅，佢會輔助佢噶嘛。咁你自己就要拿捏啦。你要知道你本身嗰個身邊嗰個主，佢係乜嘢嘅性格咯？係咪？如果你
一嚟到就鋒芒太露蓋過佢，又或者即係咧，甚至乎佢覺得話我已經控制唔到你啦，咁嘅時候你就覺得你會點咧？因為佢有大權在握啊！你要記住，佢有大權，生殺大權喺佢嘅手度，所以你永遠都係唔可以同佢硬碰嘅。你唔好理佢叻與唔叻，喺公司一樣。如果你個大佬或者你個上司，佢係要靠你。我喺好多公司做過，嗰啲上司佢係啊，佢睇得到你個優點㗎，佢點會睇唔到啫？佢好賞識你添，但係佢賞識你還賞識你，你唔好即刻就覺得三分顏色上大紅，覺得哇我叻過佢啊！哇你憑乜嘢做我阿頭啊？你都唔夠我叻，你都唔夠我乜嘢，即係嗰種。你知好多人咧都係嗰種噶嘛。一上咗位之後咧，就唔記得佢個伯樂係邊一個啦。即係你明咩意思啊？人哋有一句説話就係咩咧？我捧得你上去就可以搭翻你落嚟。佢就有一個咁嘅生殺大權。你明我講咩啊？你同佢硬碰，你死梗。不管你喺邊間公司都係。所以道家講嘅一句説話就叫做咩咧？喺邊一度你都要做一個咧，就係床。不管你有幾叻都好，唔好做到鋒芒咁露。喺夫妻關係嚟講，如果一個女強人，佢喺公司入邊係一個好叻嘅女人，但佢返到屋企，佢又要做一個This is order， 我叫你做乜你做乜嘅時候，我覺得你個婚姻一定係唔幸福嘅。因為點解咧？你要記住，男人喺即係道家講嘅，男人係屬於陽，女人係屬於陰。如果喺易經入邊嘅咧，就叫坤卦，同埋即係咧離卦、坤卦或者係乜嘢卦，即係嗰種啦嚇，即係分陰陽咯。陰陽係要調和嘅。陽係即係咧，唔係話一定要陽嘅就要叻過你陰嘅，係要陰陽要調和，大家互相好似太極入邊咁樣，一陰一陽係要互相調和。喺道家講嘅就叫做平衡，所有嘢都係取一個平衡，行一個中庸之道。咁咧意思係，如果係喺婚姻入邊，如果你長期都處於一個強勢嘅狀態嘅時候咧，不管你個老公係乜嘢嘅身份，耐咗我話俾你聽。嗰個男人永遠都抬唔起頭，因為男人始終你唔論佢，不管你係出邊個女人有幾高嘅事業都好，如果你返到屋企，你覺得啊睇唔起自己個老公，又或者老婆可能喺出邊做生意嗰啲啦嚇，一返到屋企睇唔起自己個老公，係覺得自己好本事啦、好威啦、好叻啦，即係嗰種嚇，咁咧你個婚姻一定係唔會幸福嘅，包括你嗰啲仔女，亦都係唔會話好認真去聽你講嘢，你個身份覺得自己高高在上嗰種嘛，即係嗰種啊嘛，你明唔明啊？你唔肯認低威，唔肯去將，即係唔係話要你認低威嘅意思，即係話你唔叻。講真，你個另一半同你一齊相處，你覺得你叻與唔叻，你係咩性格，你個另一半唔知咩？點解你一定要成日都要將自己即係把自己捧到咁高在上？我就係乜嘢嗰種嚇。即係嗰種啊，有啲人嗰種，我係女王，你乜嘢都要聽我嘅。如果你用呢咁樣嘅話，婚姻一定唔會維繫得耐咯。初嗰陣時係會有一段時間好甜蜜嘅。如果你用嗰種操控啊，又或者係用嗰種命令式嘅嗰種啊，即係意思就係話，我同你一齊，你唔準咁，我唔俾你出去應酬，我唔俾你點樣，我唔準你咁樣，我唔準你咁樣，即係嗰種啊。如果你嘅婚姻可以到尾嘅，我同你寫一個福字。所以我話俾你聽，其實道家講嘅嘢咧係好有智慧嘅，用喺邊一度都得，用喺夫妻關係，用喺公司，用喺以前即係古時候嘅嗰啲咧，用喺而家國家亦都係一樣。因為佢所有嘢咧都係叫你要即係好似耍太極咁樣以柔制剛，要復原。因為咧，大家有冇睇過嗰啲即係咧即係我哋大自然入邊咧好多嘢咧，
越柔嘅嘢咧，就嗰個生存嘅嗰個生命力就越強。你睇下嗰啲颱風一嚟到咧，最粗壯嘅大樹即係粗壯嗰啲大樹咧，永遠都係俾嗰啲閃電啊劈中啊，或者俾颱風吹冧佢嘅。反而嗰啲竹咧，咪嗰啲竹咧，你睇佢一支支幼幼咁樣咧嗬，但係嗰啲竹咧係可以好彎噶嘛，颱風打唔斷嗰啲竹噶喎。颱風打唔斷佢嘅喎，因為點解咧？嗰啲竹咧識咁樣彎噶嘛，有彈力噶嘛，有彈一識反彈噶嘛，係咪？識反彈噶嘛。咁咧，如果咧你所有嘅事，即係喺呢個嗰啲即係嗰啲大自然入邊咧，其實呢個生存嗰個定律咧就係咩咧？越係柔軟嘅嘢咧，就越係生長得越長久嘅。你睇下嗰啲稻谷咧，當佢一成熟嘅時候咧，佢全部係彎晒落去嘅，耷低頭嘅，全部係彎晒落去嘅嗰啲稻谷。咁咧，所以就話俾你聽，有啲人咧就覺得咧，佢出到嚟咧，佢所有嘢咧，佢都要要同人哋硬碰硬，又或者咧我要話俾人聽我好叻。或者我要話俾人聽，即係點樣一定要，即係嗰啲女人咧一定要同人鬥啊！你睇下，大家以前咧，我好中意睇呢個，即係其實我而家好少睇電視劇嘅，但係有啲咧嗰啲國內拍嗰啲視頻嗰啲電視咧，我都幾中意睇嘅。呢個《延禧攻略》啦，《延禧攻略》啦，跟住咧就睇呢個叫做國內嗰個叫做咩嗰個《綿夜傳》，即係嗰啲啊，又或者係以前嗰啲宮廷深宮入邊嗰啲咧，你睇下皇帝嘅老婆有咁多，後宮佳麗3000，所有嘅人咧都要即係咧想受到皇帝嘅重視噶嘛，係嘛？因為佢咁多老婆喎，你明唔明啊？有咁多個老婆喎，有好多個老婆咧。皇帝想中意邊個女人，佢想要嘅皇上一想要嘅女人隨手可得噶啦嚇。但係有好多嘅嗰啲喺皇宮入邊有好多嘅唔同身份地位嘅個女人都係皇上嘅。咁佢有分皇后啊，或者係嗰啲妃嬪啊。又或者係嗰啲叫做乜乜乜啊，即係所有嘅唔同嘅階層都係可以係皇帝嘅女人。咁皇帝個後宮入邊後宮佳麗3000，你諗下點樣先能夠可以喺咁多嘅女人之中成功突圍咧？咁有一啲咧就係佢本身係富家千金嗰啲啦，佢就覺得佢自己身份地位好高貴啦嚇。我老豆係邊個嘅，即係咩宰相嘅女啊，或者乜嘢千金，因為我咁樣形容啫。咁佢就覺得佢自己一定係受到皇上嘅重視噶啦嚇。咁有一啲咧就可能生得冇咁靚啊，咁咧佢又覺得自己好似即係咧受唔到皇上嘅重用啊，即係嗰種咧。但係往往咧，我話俾你聽，你睇下嗰啲片，雖然係拍戲啦，係嘛？雖然係拍戲啦。但係我話俾你聽，越係最低調、越聰明嘅女人喺皇上嘅身邊，就係留低最深刻印象嘅。你知唔知武則天？武則天佢唔係皇宮入邊好靚嘅咋，佢亦都經過好多9981難，佢先可以進入皇宮。但係後邊就俾佢成為女皇帝。好多人都知道武則天咧，就係成日講佢嗰啲，即係嗰啲即係而家後人好多人攞武則天嚟講咧，就話武則天啦，有好多嘅嗰啲男伴啊，點啊，即係嗰啲啦嚇。但係武則天其實係一個好聰明嘅女人嚟，好聰明㗎佢。我睇過《延禧攻略》啦，《延禧攻略》咁即係咧咁佢哋都係跟翻以前嗰啲，即係嗰啲故事去拍㗎嚇。咁有啲後邊改咗啊，唔出奇啊咁樣。但係你去睇，其實我去睇唔係因為我去睇咧，我唔係因為我覺得佢
唔係因為覺得佢睇即係去睇嗰啲男女情愛嗰啲唔係啊，我係覺得呢個延禧攻略入邊嘅呢個延禧係好有智慧，佢同佢嘅一齊入宮嘅嗰個有一個同佢一齊入宮嘅，即係佢個好朋友啦，即係我用白話啲嘅解釋，唔想講啲咁即係咁古代嗰啲，我就話俾你聽，有一個同佢一齊入宮，跟住咧嗰個咧就好善良嘅，好善良嘅，咁咧善良得嚟咧係俾人蝦死佢嗰種嘅，咁咧嗰個延禧佢亦都係好善良噶嘛，佢亦都好善良噶嘛，咁但係咧佢善良得嚟佢有智慧喎，佢有智慧喎，我雖然我唔同你爭，佢根本冇諗過要同人爭，但係咧逼到埋身嘅時候，如果我冇咁樣做嘅時候，我岌岌可危嘅時候啦，又或者俾人老屈嘅時候咧，咁佢就覺得如果我唔出手嘅話，我死梗，即係嗰種啦嚇。所以咧，佢就喺自己半推半就嘅情況下咧，佢就將佢嘅自己嘅智慧咧發揮到淋漓盡致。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如果佢咁樣做，佢唔係咁樣做，佢俾人蝦。再嚟一樣嘢就係，如果佢咁樣，佢即係咧佢覺得初嗰陣時同人哋以勢無爭噶嘛，但係喺深宮嗰啲地方，你知啦，明爭暗鬥，又大家都想出位，大家都想喺皇上面前一定要有嗰啲權利，即係嗰種啦嚇。咁啊以前你知深宮嘅嗰種鬥爭，女人同女人之間嘅妒忌心好強噶嘛。咁但係咧，逼於無奈嘅時候，佢就出手去救佢嗰個 friend， 救佢個朋友，就同佢講：我哋係可以好善良，但係喺呢啲地方你善良你死得仲快，你要識得保護自己。你明唔明咩意思啊？所以咧，但係咧有啲人咧，佢天生就係嗰種，佢雖然係善良，但係佢天生係嗰種冇智慧嗰啲人嚟嘅。所以咧，如果人哋救得你一次，救得你幾多次啊？你明我講咩意思啊？冇可能我24小時喺身邊嗰度去乜嘢你噶嘛？你都要成長噶嘛？所以咧，當身邊救唔到佢嘅時候，佢一唔喺佢身邊嘅時候，佢就出事啦，即係嗰種啦。所以我就話俾大家聽，佢嗰個延禧同佢講，佢話我哋善良要善良得要有智慧嘅，要識得保護自己嘅。如果喺呢啲地方，如果你冇智慧嘅話，你太過善良嘅話，你會生存唔到噶。你唔蝦你人，你唔蝦人，人哋會蝦你。你要知道，就好似我哋而家喺職場上面一樣。你喺工作嘅地方，可能你係以勢無爭，但係你要知道呢個世界有好多人係有機心噶嘛。你唔同人爭啫，但係人哋會踩到你嘅頭上噶嘛。你明我講乜嘢？當你係一張白紙嘅時候咧，你明唔明啊？當你係一個真係乜嘢都唔識一張白紙嘅時候，乜嘢經歷都冇乜嘢嘅時候咧，我話俾你聽，你係好難喺呢個世間生存嘅。因為點解？喺而家呢個3D 嘅世界，你係好難生存嘅。我喺視頻度講嘅所有嘅嘢咧，都係同你哋講玄學啊嘛，講即係講做人要善良啊嘛，係嘛？但係我話俾你聽，我比全世界嘅人都善良，我從來冇做傷害人哋嘅事情㗎。但係我絕對唔係一個蠢人。我話俾你聽，你哋所有嘅套路，你哋所講嘅每一句説話，你哋做嗰啲行為，我一眼就可以睇穿你。唔係我有咩特異功能，呢個唔係我有咩特異功能。我話俾你聽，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咧，我爸爸成日都話我好聰明，但係我嗰陣時我唔知我自己聰明喺邊一度，因為我覺得我唔知咩叫何為聰明，因為嗰啲我天生就識嘅，我天生就識嘅，我好識睇人哋嘅眉頭眼額嘅，因為以前咧，我家姐咧，我爸爸一打我家姐，我家姐就同我老豆硬碰啊！因為我家姐係最大啊嘛，咁我家姐係嗰啲好正直嘅，佢都係一個心地善良、好直嗰啲人嚟嘅。但係我家姐就係嗰啲直得嚟咧，唔識轉彎，咁咧就俾我老豆打得佢最多。咁咧因為我細個咧，我唔知點解好細個我已經識呢個道理，就係咩咧？就係識得服軟。就係我老豆打完我家姐，我老豆又攞藤條嚟想打我，一打我嘅時候咧，我就同我老豆即刻投降啊！
啊老豆，我知錯啦，我以後唔敢啦，即係咁樣啦，我知道啦咁樣。我老豆即刻唔打我。我細佬嗰啲咧就真係細嘅，乜都唔識。但係我同我家姐已經，因為我家姐大我幾年啫嘛，咁我家姐就乜嘢都同我老豆硬碰。我家姐以前細個好強硬嘅嗰啲態度，佢一覺得佢自己有道理咧，佢就同我老豆硬碰。我老豆嗰啲火爆嘅性格咧，就攞起嗰啲藤條就炆豬肉㗎啦，即係嗰種啦。咁咧，但係我家姐就成日都話我老豆少打我嘅。但係我老豆咧，佢以前我好細個嘅時候，我老豆已經知道，就話我呢個死白妹咧好聰明嘅佢，因為我識得服軟，我知道咩叫做以柔制剛。咁咧，但係嗰陣時即先得個7、8歲，鬼知咩叫以柔制剛咩？但係嗰陣時我已經識得呢個道理啦。但係後期咧，到我睇咗呢個《道德經》啊，睇咗嗰啲道教嗰啲書嘅時候咧，我先知道原來呢啲係天生嘅。咁咧，我出到嚟社會都係㗎，我從來唔同人硬碰嘅，因為咧唔知點解，我就識得睇眉頭眼額㗎。我去到邊度做嘢都係㗎，我唔同人哋即係話俾人聽我好叻，亦都唔會好容易去表達我自己。我好多時都唔出聲，就做一個觀察者喺側邊睇人哋點做。因為我如果我唔識嘅嘢，我唔去觀察人哋，唔會睇人哋。可能本身我自己有少少唔服輸嘅性格啦，以前，所以咧我會係好留意人哋嘅一舉一動，跟住去睇，即係嗰種啦嚇，即係嗰種咧以靜制動嗰種咧，去睇下人哋點做啦，即係嗰種啦。咁咧好快到我學識咗之後咧，我咪事半功倍咯，係咪？咁咧出到嚟社會耐咗之後咧，我開始識睇嗰啲人嘅面色嘅時候咧，我就知道咧好多時咧你嗰啲咧。認叻嗰啲人啊，或者係嗰啲咧，即係一嚟到係威係勢嗰啲咧，或者係不可一世嗰啲人咧，你都係好容易就一係就俾公司炒，一係就即係咧點講啊？即係嗰啲留喺公司個機會係好微嘅咯。永遠留得最耐嗰啲都係嗰啲唔起眼嗰啲人嚟。咁我睇咗《道德經》之後，我先知道乜嘢叫做以靜制動，以柔制剛。以不變應萬變，跟住我再學埋一樣嘢叫做借力打力，呢句説話先經典啊！不過你用喺邊一度都好，無論你用喺邊一度都係智慧。10幾年前我已經識㗎咯喎，呢啲嘢。但係你問我點解？你話我係咪一個好有機心嘅人呢？我話俾你聽。我絕對唔係一個有機心嘅人，因為我好多時我唔會出，即係咧我好多時咧我係去側邊睇人哋嘅，但係我唔做任何嘢嘅。但係唔代表我睇唔穿你喎，唔代表我唔識喎。你明我講咩意思啊？只不過我係善良，我唔用喎。我阿媽話我周身刀冇一張利，我同我阿媽講，我話我唔係周身刀冇一張利，我係張張都利，只不過我唔運用啫。但係其實我唔運用，其實亦都係用咗，因為點解咧？只不過我唔出手去傷你，我係保護我自己。但係你哋所做嘅嘢，我全部睇得穿。喺道家講一句説話叫做借力打力，其實就係即係咧喺耍太極入邊咧，你睇人哋耍嚟耍去得個幾招，你覺得哇屌，即係咧好悶啊！即係意思即係話好悶啊，嚟嚟去都係咁樣，又冇咩你，因為佢哋學嗰啲功夫咧，全部都係要好，即係咧一出去就係好強好勁嗰種啊嘛嚇，伏咁樣出去嗰啲啦。但係你如果學太極咧，太極係好柔噶，但係咧佢雖然係好柔，但係佢係最有力量嘅喎。以前你哋睇過電影？叫嗰啲人嗰啲師傅教嗰啲人嗰啲功夫啦嚇，嗰啲師傅係嗰啲人喺度耍太極或者學嗰啲武功嗰啲咧，跟住咧個師傅就同佢講以柔制剛，跟住咧就咩力，跟住再嚟一個借力打力，即係嗰種咧，哇！呢個簡直係精髓啊！話俾你聽，就係道家講嘅咩咧？就係順勢而為，順勢而為。就意思係借人哋嘅力量，你唔使出力噶，
你唔使出力㗎，你借助佢嘅力量去將嗰件事去順住嗰個勢去，即係如果係用喺功夫上邊咧，你嗰個力量咧係好大嘅，但係用喺職場上邊借力打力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借助人哋嘅力量，你唔使出手嘅，借助人哋嘅力量去將嗰件事順住個勢去，你得翻嚟嘅成果，比你自己出手仲有嗰個力度，成功率仲高。借力打力，但係呢個係一個智慧嚟嘅，用喺職場上邊又得，用喺國家亦都係一樣，用喺個人嚟講，因為佢道家講嘅所有嘢都叫你唔好用力，乜嘢都係柔，乜嘢都係隱藏。水係最柔嘅，佢強調一樣嘢，水上善若水，水係最柔嘅。但係水咧，佢亦都係最有威力嘅。我曾經喺視頻度講過，水，佢係冇一個形象嘅。你用乜嘢嘅個工具去載佢？你載佢喺個杯嗰度，佢就變成一杯水；你載喺個桶度，佢就變成一桶水；載喺個缸度，佢就變成一缸水；擺喺河入邊就係河嘅水；擺喺海入邊就係海水。升上去天上變成雨水，跌落地下。如果擺喺個井度，佢就係井水。佢冇形象嘅，佢冇一個形象嘅，佢係百變嘅。但係佢係最有威力嘅，水係最有威力嘅。因為點解咧？佢根本冇一個實相嘅，就好似佛家講一樣嘢，佢冇實相嘅。你擺佢喺邊一度，佢就係邊一個形狀。但係你睇佢係一個咁冇殺傷力嘅咩？你喺大自然入邊，如果唔落雨，嗰啲萬物咧就會乾旱。江如果冇水，嗰啲魚又生存唔到。海如果冇水，你知唔知所有嘅嘢都係一個循環？我同佢講生生不息嘅循環。大自然入邊，我話俾你聽，道家講嘅所有嘢都係自然，所以講一個平衡，所有嘢行一個中庸之道，好有智慧㗎。我10幾年前已經睇㗎啦，《道德經》。我大佬話我點解你知道鬼谷子嘅？鬼谷子我話俾你聽，我都唔係睇得咁明，但係道家嗰啲嘢我全部明，因為點解咧？以前我都明啊，何況我而家覺醒係咪？所以我同大家講，我好多時喺頻道度同大家講咧，講佛教嘅嘢啦，釋迦牟尼佛講嘅嘢啦嚇。但係咧，其實用喺道家即係如果係講，即係我同大家講宗教其實講嘅嘢，所有嘅嘢都係同一個道理嘅。只不過如果用喺職場上邊嚇，有好多人就覺得你講即係好多人咧覺得學咗佛教係咪會令到我因為佛教咧其實嗰啲嘢咧，佢係要你去悟，要你去悟喺生活之中去領略咁樣啦。你慢慢其實用喺生活中都係智慧，只不過有好多嘢咧，佢唔係直接，即係喺佛家嚟講，佢唔係直接做，即係咧一語道破嗰種咯。但係道家，我話俾你聽，嗰啲嘢全部用喺。如果你哋覺得你生存喺呢個世間上，你覺得有好多嘢事，不管喺婚姻又好，事業又好，或者係職場上邊，又或者係親子關係又好，或者係乜嘢，我話俾你聽，都係有用㗎，都係有用㗎。我大佬同我講，佢話：哇，你學到咁多嘢，佢話你道家你都識啊？我話識，我話我有睇過《道德經》咁樣咯嗬。跟住我大佬就同我講。哇！你個死八婆啊！佢冇話我死八婆，佢話你個死八妹啊！佢話唔怪得你啊！佢話唔怪得你咧。平時見你好少講嘢啊，咁話我。跟住我同佢講，我話我好早已經明白呢個道理。喺職場上邊啊，係應該點樣生存？即係喺呢個世間上生存之道係點樣咧？就係咩咧？就係唔好鋒芒咁露，亦都唔好俾人哋睇穿你。我哋。亦都冇俾人哋咁容易揭開你嘅底牌。點解我而家會喺視頻度同你哋講？因為我覺得而家我出嚟拍，既然我係要出嚟拍視頻嘅話，我一定係要講真話噶啦，係嘛？私底下我如果要保護我自己，我可以選擇唔講噶嘛。咁但係如果我要將我自己嘅經歷去同你哋互動嘅時候，我真實講俾你哋聽，《道德經》入邊所講嘅嘢，全部都係智慧。佢雖然佢亦都係天道嘅規律。亦都係天道嘅規律，
因為咧，其實道可道，非常道。其實道一個道家就一個字就係道，道就係進入咗天地嘅規律。咁其實講天地嘅規律同佛教講嘅嗰啲因果律嗰啲其實都係一樣嘅，因果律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大家演繹嘅方式唔一樣嘅啫，咁樣啦嚇。咁我就話俾人聽，今日同大家做一個道教嘅篇道，即係咧講《道德經》啦嚇。咁《道德經》入邊咧講嘅所有嘢，你唔好理佢幾多章，基本上所有嘅嘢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就教你哋要即係幾個字已經形容晒㗎啦，幾句説話已經形容晒嘅。佢所有講嘅嘢就係要柔，柔嘅意思即係柔軟。人咧，我話俾你聽，人嘅舌頭係最柔軟嘅，但係舌頭咧到你死嘅時候咧，個舌頭都仲喺度嘅。成個身體入邊最堅固嘅係咩咧？牙齒，牙齒係最堅固嘅，但係牙齒就甩得最快嘅。所有係柔嘅嘢，佢都係可以保存得最。人咧生存喺呢個世間上嘅時候咧，身體係柔軟嘅，識喐嘅係嘛？即係你仲有生命嘅時候咧，就係好柔軟啦，乜嘢都係可以好輕鬆啊，即係嗰種啊。乜嘢時候嘅身體會變成硬咧？就係你死嘅時候咯。所以咧硬咧，我話俾你聽，喺道家嚟講係大忌嚟嘅。不管你個性格係硬又好，你好中意同人硬碰又好，你強出頭又好，或者你所有嘅嘢係用強硬嘅，你都唔能夠成功。話俾你聽，因為咧不管道家又好，佛家又好，講嘅嘢，所有嘢都係唔求，萬物都係自然嘅規律，即係用自然嘅嗰種生存嘅方式去乜嘢都係順其自然噶。道家講嘅順其自然噶嘛，係嘛？所有嘢都係順其自然嘅，好似水流咁樣順其自然。好似我頭先所講嘅，水係最柔嘅，但係佢係威力最強嘅。人哋話齋，如果學功夫嘅時候咧，叫做四兩撥千斤。你知唔知四兩撥千斤嘅意思係咩？就係話俾你聽，有好多嘢咧，你以為即係咧好多人咧真係好要面啦，乜嘢都係強求嘅，即係嗰種咧求功名，求存在感，求呢個即係咧求關注，乜嘢都要求。但係道家唔係同你咁講嘅，佢所有嘢都係咩？自然，乜嘢都係自然，乜嘢都係個平衡，所有嘢得一陰一陽係平衡嘅。是但一個咧，即係陰同陽係平衡噶嘛，好似太極咁樣嘅太極圖咁樣啦嚇。咁佢如果你是但一陽太過盛又唔得。中醫個角度就係乜嘢嘢都係一個平衡嘅。中醫啊，你如果係睇過中醫，所有嘢都係一種平衡。其實中醫個角度亦都係同嗰個道家講嘅嗰個一樣嘅，虛同埋實，虛火實火。你睇中醫係嘛？中醫係咪有講嘅虛同埋實？喺嘅嗰個道教入邊亦都係咁樣講俾你聽。實則虛之，虛則實之，即係嗰種啦。所以我話俾你聽，我哋行一個中庸之道，所有嘅嘢都係。有啲人就同我講，即係咧唔好同我講咩中庸之道，我一係唔做，一做就要做最犀利嗰個，一係咧就係最要乜嘢嗰個，即係嗰種咧平地一聲巨響嗰種啊！我話俾你聽，得閒慢慢，我推薦大家慢慢去睇下《道德經》，再去慢慢去睇下嗰啲道教講嘅咩叫借力打力，順勢而為。借力打力有好多嘢你唔需要強出頭嘅，話俾你聽。如果你係一個有腦嘅人啦，如果你想你生活入邊同老公嘅關係好好，同事之間嘅關係又好好，事業做生意嘅做到風生水起，你覺得做生意嗰啲就係咩咧？就係我係要做最強嗰個，我一係唔做生意，我做生意我就要將你哋所有嘅其他嘅公司要打敗佢，即係嗰種啊！我當你俾你贏咗，俾你揾到一啲錢，你將人哋其他嘅嗰啲即係人哋嘅飯碗都打爛。我話俾你聽，你得翻嚟個結果係咩咧？人哋所有嘅其他嘅嗰啲人亦都會乜嘢你攻擊你，所以我話俾人聽，
你做生意嘅，你揾到錢之餘，你亦都要俾人哋揾到啖食。你明我講咩意思啊？即係好似而家嗰啲出嚟拍視頻嗰啲人咧，要標榜自己係最叻嘅，要標榜自己係講嘅嗰啲嘢係最有用嘅。要標榜自己話俾人聽，我係乜嘢大學嘅，我係跟邊個大師。我講嘅嘢先係正嘅，你講嘅嘢係乜嘢嘅？要標榜呢樣嘢。但係人哋古時候嗰啲人教你係咩咧？就係話咩咧？行一個中庸之道，你揾到食亦都要俾人哋揾到啖食。做生意嘅人，大家係互利，即係意思即係話 win-win 雙贏。你即係咧大家同公司間就算係有競爭，都係一個良性嘅競爭，而唔係話要將你踩到你死我活嘅嗰種。即係道家嘅何謂中庸之道就係咁樣啦。咁咧喺家庭入邊，如果你個老公係一個要面嘅人，其實唔好講你老公嘅要面，其實每一個男人都係要面嘅。如果你個老婆喺出邊係一個事業即係好好嘅一個女性，你返到屋企你就要，或者你老公嘅職級冇你咁高，你就要無視你老公，將佢踩到最低，將佢咩？我唔係扮㗎，我返到屋企我話俾你聽，我就係一個小女人嚟。我另一半甚至乎話我弱智嘅，我扭蓋我都扭唔到嘅，我開嗰啲一支水我都要佢幫我開，要搬啲咩重嘢，我同佢去惠康買嘢咧嗬，佢一袋二袋佢自己要攞㗎，佢攞我俾佢攞，因為點解咧？哇，老公好 man 啊！你同你嘅另一半講啊，佢好開心㗎，你唔好笑啊！佢見佢哇你好 man 啊，即係側邊為佢打氣啊，佢話好男人啊，即係嗰種啦嚇。你可能覺得好假，但係我個另一半會笑到咩咁啊？因為費事睬你，佢話有陣時我喺屋企坐嘅時候咧，佢拖地咯，叫我縮腳咁樣，我一縮腳，跟住就話：哇，你整得好乾淨喎，好叻啊，小白兔啊咁樣，讚下佢咯。因為點解咧？喂，大佬你自己唔做，你又唔讚下人哋係咪？我話你明零識嘅喎，你拖咗地未啊？你今日做咩未啊？即係嗰種啊！我另一半同我講，我返到屋企簡直得個弱智嘅話我又唔介意佢咁樣話我嘅，人哋唔識啊嘛。但係我喺佢前面真係咁嘅喎，我喺佢前面我真係一個咁白痴咁弱智嘅一個人。佢受喎，你又唔好理佢受啊！喺公司入邊，我明知我大佬係嗰啲，我話俾你聽，我大佬乜嘢都指意我嘅。佢咧係好多嘢都唔識嘅，唔通你去鬧佢啊？你乜嘢都唔做，我做，即係嗰種啊！你接受一樣嘢，佢嘅職級比你高，佢係你大佬，佢係有權利在手嘅，你何必要去揭穿佢啫？係咪？咁我同佢嘅相處就係咩咧？佢俾我嘅信任就係你幫我搞掂就得噶啦，我唔會理你其他嘢。總之你冇俾麻煩我，冇俾鑊氣我就得噶啦。咁咧你要點樣做我唔理你。咁咧佢就喺咩咧？喺度睇書，喺度瞓覺，我頂你個肺。跟住咧我走入嚟見到佢喺度睇鬼谷子喎，我就哇咁有學問嘅，哇呢啲書你都睇得明啊，咁犀利嘅你。佢就話嘞喎，睇唔明㗎咁講啊。跟住佢就話嘞喎，哇你睇得明幾多成啊？咁講，佢問我你睇過咩？我話我睇過啊。我話我屋企有本鬼谷子㗎。跟住佢就話嘞喎，佢話哇你咁叻嘅，連鬼谷子你都知啊，好多女人都唔知㗎喎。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介紹一本即係咧同鬼谷子都不相伯仲嘅，仲更加對人生嘅智慧仲有用嘅一本書俾你啊！佢話咩？我話《道德經》，跟住佢就話《道德經》你都知啊？佢話我話你睇過未啊？佢話未。跟住佢話講啲咩㗎？咁啊講，我今日就同大家講《道德經》，其實係一本，如果你可以運用喺生活入邊，你明佢講嘅嘢嘅時候咧，真係話俾你聽，簡直你係呢個世間第一個智者。你唔需要覺唔覺醒，你唔好理你自己覺唔覺醒，但係你係真實嘅喎，即係唔係嗰種虛偽嗰種嘅喎。我識
唔代表我一定要用。我只不過係保護我自己啫。有好多嘢你可以一眼就睇穿晒所有人嘅嗰啲㗎，真係嘅，真係㗎。真係好容易睇。我唔知你哋啊嚇，即係我自己啦，我一眼就可以睇得穿呢個人嘅層次去到邊一度。即係喺人同人之間嘅關係之中嚇，好多人都覺得我係一個冇殺傷力嘅人，因為我成日笑啊嘛，同埋我又冇去表示我自己識啲乜嘢啊嗰種啊嚇。咁我喺平常工作嘅時候，其實我都冇講呢啲嘢嘅，係咁啱我大佬喺度睇鬼谷子，我就話：哇，大佬你都幾咩嘅喎，幾高層次嘅喎，你睇得明咩？我就同佢講，佢就話睇唔明㗎咁啊。佢話唔睇唔明都攞出嚟睇下咯，一咁樣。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我都有睇過。佢話你睇過咩？我話有啊。跟住佢就話你明幾多成啊？我話我唔係好明，但係我都知佢講乜嘢。即係意思即係話俾你聽，喺古時候嘅，因為鬼谷子都係古時候嘅嗰啲聖人嚟㗎嘛。咁咧如果佢都係屬於一個智者啦。如果你睇得明佢嘅咧，亦都係對你好有用嘅。但係咧，如果睇道德經咧，我話俾你聽，佢所有嘅嘢雖然佢個字佢唔係好似人哋嗰啲長篇大論嗰啲嚇，但係佢每講嘅佢精而簡講嗰啲嘢咧，其實真係好有用嘅。我最欣賞佢講嘅呢句就借力打力呢句説話，真係有用到飛起啊！有好多嘢咧，我話俾你聽，即係我哋好多嘢應該即係意思，即係話一個人你好多嘢都知，好多嘢都識。我仔問我阿媽，我學呢啲嘢，因為我仔都學過，我仔同我講，佢又去學過護士，又去讀過工程啊，又去讀過呢個即係嗰啲嗰啲好多佢都去學過，係俾錢學嘅個衰豬。咁佢同我講，阿媽，我學呢啲嘢嚟有咩用啫？我同佢講，學乜嘢都有用。我哋嚟呢個世界係乜嘢啫？就體驗啫嘛，係嘛？咁我哋學過乜嘢都係屬於你嘅經驗嚟噶嘛？你學過乜嘢都係你嘅知識嚟噶嘛？咁好似我而家咁樣，我又識道教，又識佛教，又識基督教，又識塔羅牌，又識易經，又識嗰啲咁樣。我雖然我係唔會好似人哋咁樣。即係出嚟愛嚟做自己嘅職業，或者係愛嚟揾錢，即係嗰種嚇，即係咁樣啦。但係我學到嘅嘢，你覺得我喺生活上用到係有冇用嘅咧？係絕對有用㗎，話俾你聽。只不過咧，我哋咧就係叫做我唔出手，即係我係一個善良嘅人，我唔出手去傷害你。但係你講嘅每一句説話，其實我都知你講緊啲乜嘢嘢，我都明，你明我講乜嘢？咁呢樣嘢就對你嚟講係一個智慧嚟嘅。道家講嘅嘢真係好有智慧。有啲人成日話我係啊，你成日都講佛經啊，成日講嗰啲對我哋生活有咩幫助先？成日都講咩能量啊、維度啊，講呢啲有咩鬼用啊？能唔能夠幫我揾錢先？我生活而家我都要生活要生存㗎咁樣，有咩智慧啊？即係嗰種啊。嗱，我同大家講，我今日如果我介紹呢本《道德經》俾你睇，有好多人都知嘅，其實好多人都知㗎。但係我話俾你聽，其實佢用喺生活入邊，如果你睇得明，你亦都運用喺生活入邊，你根本就係佢講嘅就係天地嘅規律。佢講嘅嘢，因為當我覺醒咗之後，其實所有嘅嘢都係天地嘅規律嚟嘅。佛經講嘅又一樣，但係佛經講嗰啲你冇咁容易明咯。道家講嘅嘢，你真係，我話俾你聽，真係㗎。有好多女人咧冇睇嘅。好多男人會去睇呢啲哲學嘅嘢啦，人生嘅哲學啊、佛學啊、玄學嗰啲嘢啦，男人就中意睇哲學嘅，咁男人咧就中意睇嗰啲類似即係講嗰啲即係思想嗰啲啦，即係點樣去揾錢啊，點樣做生意啊，點樣？我話俾你聽，你擺喺做生意一樣得。咩叫做順勢而為咧？好多人都講嘅，不過好多人都係讀書咁樣讀念出嚟嘅啫嘛。但係你真正明白《道德經》講嘅嘢咧，《道德經》所講嘅全篇都係教你做人要柔，以柔制剛，以靜制動，以不變應萬變，借力打力，
四兩撥千斤，所有嘅嘢講嘅都係教你一樣嘢，就係咩呢？柔，要柔軟，要低調。你要明白，其實佢所有講嘅嘢都係一個平衡，陰同陽係需要平衡嘅。男人如果太強，亦都係出現問題。如果女人太過強勢，亦都係會有問題。所以乜嘢嘢都係一個調和，你就要睇下你哋自己本身個性格係啲乜嘢。我識得所有嘢，唔代表我一定要出手嘅，你明我講咩意思啊？睇得明、睇得通透，同你一啲都唔識、一啲都唔明係兩回事嚟嘅咯。你越係冇殺傷力，你越係低調，你越係即係唔係鋒芒咁露嗰啲咧，你生存得你就越係穩陣嘅。都話一切所有硬嘅嘢都係不堪一擊嘅。嗰啲樹木咧，越係嗰啲生得高大啊、直嗰啲啊、挺嗰啲啊、硬嗰啲咧，一定係俾颱風就劈斷佢嘅。嗰啲竹啊幾柔軟啊，嗰啲竹咧，你咁樣咧，你將佢，你除非你斬佢嘅咋，你如果唔斬佢咧，你將佢一屈落嚟咧，跟住一放手，噗一聲反彈嘅力量仲勁過，即係嗰啲叫做借力打力啦，就係咁樣啊！你將嗰啲竹咁樣彎落嚟係嘛？彎落嚟之後咧，你以為咁樣就咬斷咁樣，你咬唔斷嗰啲竹㗎，好韌㗎啲竹。你一放手，噗一聲彈翻出去嗰個力量仲比你用力推佢嗰個力量仲犀利啊！呢個就係柔嘅嗰個力量啊！我同我另一半相處，我話俾你聽，我另一半係嗰啲咧性格好剛烈嗰啲人，牛脾氣到不得了。邊個同佢硬碰，我話俾你聽，你邊個同佢硬碰，我話俾你死梗。但係正正佢又同我講，佢唔中意嗰啲蠢女人嘅喎。佢話佢同我講，佢話喺呢個世間上，我唔怕你叻過我，最怕你蠢。因為點解咧？佢話蠢係會害死人嘅。佢話咁我話俾你聽，我話咁聰明嗰啲又點咧？佢話你聰明，但係你唔可以聰明過我咯。你聰明過我，你亦都係死梗嘅，即係嗰種啊嚇。我話咁你講晒啦，我話喂大佬啊，蠢你又唔中意，咁個意思即係話咁你仲唔明佢嘅意思咩？即係你係適當嘅時候要收放咯，收放自如咯嚇。佢又唔中意揾一個蠢嘅女人啊！哇大佬教極都唔識嘅，講極都唔明嘅，即係嗰種啊。因為蠢嘅人好容易做錯事噶嘛，你要知道。就好似我去睇《延禧攻略》嘅嗰個延禧，佢入宮之前同佢嘅朋友一齊入宮嘅。咁咧皇帝咧都未開始選嘅時候，佢已經喺嗰間學校嗰度已經俾人哋去恰佢啦。但係佢嗰種係叫做佢係善良，但係佢善良得嚟冇智慧嗰種喎。佢善良得嚟係人哋一恰佢，佢就唔知點做好嗰種咯。咁啊延禧亦都係善良。但係佢善良得你好聰明，佢乜嘢嘢佢都可以，即係嗰種啊。除非我唔出手嘅啫，你逼我出手啊嘛，你要逼我出手啊嘛。好，你逼我出手，我就俾你睇下我個威力，即係嗰種啊。佢就同佢講善良，佢有鋒芒。我都係一個好善良嘅人，我話俾你聽，我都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嘅，我都唔會做一啲傷害人哋嘅事情，但係唔代表我睇唔穿你咯，你要知道。你做緊啲乜嘢？我好清晰，喺我個腦入邊即刻會有一個下一秒，我已經知道你會點做。點解咧？係因為你第一，你出到嚟呢個世界耐咯，見過人無數。再嚟一樣嘢，本身天生你就有一個分析能力嘅嗰啲人咧，咁你就好容易會。再加上我自己本身又睇咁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嗰啲哲學啊，嗰啲即係嗰啲戰術嗰啲嘢咧，我話俾你聽，
嗰啲人話我嘅另一半話我，佢話人哋睇我係一個好冇殺傷力嘅人，但其實我係一個好恐怖嘅人嚟嘅，你知唔知點解？你知咩叫做見招拆招啊？因為我話俾你聽，係爭在我出唔出手嘅啫。因為我善良，我好多時我唔選擇去同人哋硬碰，我亦都唔選擇去同人哋即係咧同人哋鬥，因為我覺得好攰咁樣。我選擇一樣嘢就係我睇穿咗你，我知道你唔係同我係同一個 level 嘅。我唯有一樣嘢就係咩咧？篩選你，我唔同你糾纏。我知道你永遠都做唔到我個朋友，所以我就同佢保持距離。唔係話我一知道你係咁樣，我要同你硬碰，因為點解咧？如果咁樣硬碰，大家都辛苦。再嚟一樣嘢，你傷害咗人哋，對你有咩用處啫？係咪先？所以我選擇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唔同佢有任何嘅糾纏。呢個人我已經知道佢個心裏邊諗啲乜嘢啦。咁所以如果你冇咁嘅分析能力嘅時候，你睇唔睇得穿人哋咧？人哋一兩句説話就可以收埋咗你咯喎，一兩句氹你嘅説話就可以收埋到你噶咯喎。你明我講咩意思啊？所以我話俾大家聽，永遠都係做一個觀察者，就好似神講嘅一樣嘢，係做一個觀察者，觀察身邊嘅人點樣做。道家亦都係咁同你講嘅。道家就係意思就話俾你聽，冇一去到一個地方，就將自己嘅所有嘅嘢都暴露晒出嚟，話俾人聽幾叻幾叻。你知唔知人哋王陽明啊？好多人都知道王陽明係邊一個噶啦，喺龍場悟道噶嘛。咁人哋嗰啲古時候嘅聖人，所有人都喺深山入邊去隱居嘅。嗰啲所謂嘅大師啊、聖人啊，佢都選擇。你講真，佢已經去到咁高，佢可以睇得穿所有嘢，睇得通透所有嘢。點解佢都會選擇一啲平淡嘅生活咧？嗰啲人就話啫，你嘅層次升高有咩用啫？你層次升高對你嘅生活都冇幫助嘅，即係嗰種啊。佢覺得一個叻嘅人係要有幾多千萬身家，或者係要幾多億萬身家，幾勁幾強，出得嚟幾有威力嘅人先係叫做叻人。但係你睇翻轉頭啊，古時候嗰啲聖人全部都係收埋嘅。佢去到咁嘅層次嘅時候，你要揾佢都揾佢唔到啊！點解咧？你覺得如果佢要去皇宮自薦，話俾皇上聽我有咁嘅能力，或者點，要去俾人哋知道有幾難啫？係咪？佢都有咁嘅層次咯。但係點解佢都會選擇放棄？越係呢啲人就越低調。點解啊？就因為佢已經唔想同你爭任何嘢。佢已經去到咁嘅層次，咁乜嘢都睇得穿。反而你哋解決唔到嘅時候，你要去揾佢啊！要去即係咧，經過九牛二虎之力去揾佢出嚟啊，幫你解決問題啊，而唔係佢要去自薦話俾人哋聽我幾叻，我幾叻啊！所以我話俾大家聽，用你個肉眼去判斷邊一啲人係值得你相信，邊一啲人係值得你去靠近，邊一啲人喺職場上邊唔好咁容易以貌取人。你覺得人哋唔起眼嘅啲，你睇人哋唔起；嗰啲出到嚟係威係勢嗰啲，你就覺得人哋啊，真係好似我話俾你聽，我出嚟做嘢，我覺得好搞笑。我喺公司入邊，我從來冇埋任何人嘅堆嘅。我去邊一間公司都係，我從來冇埋任何人嘅堆。我亦都唔會因為我呢個係大佬嘅心腹，或者呢個係邊個，我就要睇你面色。我去邊間公司做嘢，我做嘢就係做嘢。一唔做嘢嘅時候，我就自己坐埋一邊嘅。我唔埋任何人嘅堆。我亦都點解我唔會埋人哋嘅堆啊？越係弱嗰啲人先係會埋人哋嘅堆，因為點解咧？因為佢知道佢自己嘅勢力比較弱，一定要借助人哋嘅勢力去令到自己生存得到。但係本小姐就絕對唔做呢樣嘢嘅。我永遠都係一個獨行客嚟嘅。做嘢就做嘢，大家做嘢嘅時候一齊做。一自己一個嘅時候，我就靜靜地一個。
我從來冇埋任何人嘅堆嘅，我亦都唔會擦嗰啲大佬鞋，亦都唔會話即係刻意去即係咧即係要去討好人哋嗰啲，我唔做呢啲嘢嘅。總之我去邊一間公司做嘢，新入去嘅時候係一個好唔起眼嘅人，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少講嘢啊嘛，同埋人哋都唔知道我嘅實力啊嘛。咁好多人咧都冇，佢冇話蝦我嘅，即係意思即係話冇，佢又唔係蝦你，但係佢亦都唔係話好睇得起你嗰種咯。你明我講咩意思啊？咪當你係一個新人咯，乜嘢都唔識嗰種咯。我叫你做乜你咪做乜咯，即係嗰種。但係我都願意，因為點解咧？我未識啊嘛，係咪先？咁所以我好謙虛去請教人哋，就唔係話當我一識咗之後，我就好似好囂士嗰種，唔係。所有嘢我都喺側邊觀察，我亦都唔擦人哋嘅鞋，亦都唔埋任何人嘅堆，唔係話一要借助人哋嘅勢力啊，去即係將自己做大嗰種，唔係噶。我永遠都係一個獨行俠嚟嘅。去到邊度，人哋問我邊個介紹你嚟㗎？冇人介紹，我話我自己過嚟見工嘅。咁有啲人咧就好中意話俾人聽，我係邊個介紹你啊？我係邊個嘅朋友啊？我係邊個嘅家人啊？即係嗰種講俾人哋聽。你講俾人聽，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做得唔好嘅話，你累死你個朋友啊！你以為講俾人哋聽，人哋就係你。如果你一個有講真，你如果我同我另一半講，我以前同我另一半係同一間公司噶嘛，咁嗰啲人所有人都覺得我係要即係咧因為我個另一半係我嘅上司啊嘛，咁嗰啲人就覺得我係要我嘅另一半撐住啊，或者係即係要佢咁樣樣，我先有運行，你行開啦！我同我嘅另一半講，你行開啦！我話我去邊一間公司，人哋都睇得我起嘅，好唔好？因為我自己本身就有實力嘅人，我使乜要借助外來嘅力量啫？所以我去邊一間公司，我都唔怕噶。因為咧，我知道我係做到嘢嘅人，同埋我嗰啲性格，我話俾你聽，你唔使同我定，你同我定，我話俾你聽，我去到邊一間公司，好快人哋就睇到我噶啦。我根本都唔使刻意做任何嘢嘅。咁咧所以我就同大家講，意思唔係話讚我自己叻嚇，我話俾你聽。性格係天生係真係嘅，但係咧要經過後天，有時自己去增值下自己，去培養下自己嘅睇書嘅嗰種。咁咧以前咧我同大家講，我曾經睇過好多書啊嚇。雖然我嘅讀嘅喺學校讀嘅知識係唔多，但我係一個好中意睇書嘅人。因為我家姐同我講，佢一睇書就想瞓覺，但係我係真係我媽以前鬧到我死啊！我細個嘅時候咧，我成日瞓喺張床度，開住個燈喺度睇書，因為夜晚黑層住我家姐，層住我嗰啲我老豆阿媽佢哋啊嘛，佢同我講快啲熄燈啊咁樣咯嚇，你睇書睇埋眼啊咁話我。跟住到我自己出嚟做嘢啦，我休息嘅時間，我一唔約朋友，我就喺屋企睇書。以前我嘅另一半咧都話我㗎，你成日睇咁多書嘅，你成日喺屋企睇咩書啊？即係嗰種啦，我乜書都睇。總之對我有用嘅書我都睇，我係真係覺得我係真係認真去睇嘅喎，即係唔係嗰啲揭啊猛揭嗰啲嘅喎，係真係認真去睇嘅喎。所以咧10幾年來啦，我睇過好多書，但係咧我非常之推崇呢本《道德經》咯，因為《道德經》其實男女都睇得嘅，佢用喺呢個生活入邊啊，根本就係一個智慧嚟嘅。你唔好理佢有幾多章，因為佢有好多章噶嘛。第一章一路到60幾章，講一開篇就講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啊嘛。一開篇就講呢樣嘢。其實大家都喺度，大家好多人都講道教其實講啲乜嘢嘅咧，即係嗰種嚇。我話俾你聽，道教所有佢推崇嘅係咩咧？自然，順其自然，好似流水咁樣順其自然，以靜制動，以柔制剛，以不變應萬變。借力打力，我最中意呢一句嘅，借力打力，順勢而為，即係人哋講嘅順勢而為，即係意思即係話俾你聽，有好多嘢唔需要自己出手嘅，借助嗰個勢力，即係意思唔係話叫你係去利用人哋，而係人哋有一個咁，即係人哋已經，即係其實你用喺邊一方面都得，
人哋已經本身有一個咁強嘅力量喺度嘅時候咧，你順住個勢，借助佢嘅得到你自己想要嘅嘢，即係唔係嗰啲唔係機心嚇，其實係智慧嚟㗎，唔係機心嚟㗎。你用喺職場上邊又係，用喺做生意亦都係一樣，朋友之間亦都係一樣，唔係即係意思。其實好多人啲叫借力打力嘅意思，即係話你利用人哋咩？唔係㗎，唔係咁嘅意思㗎。你哋唔好誤會，借助佢個勢力，同埋食緊嗰條水，食正嗰條水。你明我講咩意思啊？食正嗰條水，跟住咧，你即係意思即係話，你知道佢有一股咁嘅力量嘅，我借助佢嘅力量去進行我自己，達到大家都邊邊雙贏嘅嗰個就係一個一個最高嘅力量。所以我話俾大家聽，依然係好難。即係你問我明唔明？其實我明嗰啲所有嘅道理我都明。如果唔係嘅話，我話俾大家聽，我所有嘢啲，包括我學嘅佛經又好，道教嘅嘢又好，宇宙學又好，我所有嘢都用喺生活入邊，將佢運用喺生活入邊。但我用喺生活入邊，我唔係話要攻擊人哋，我從來冇攻擊嘅任何一個人。但係你問我，你哋做嘅嘢我明唔明咩？我一睇就知啊！真係㗎，我嘅另一半佢係一個好少讚人嘅人嚟㗎，因為佢自己都係一個。佢自己都係一個幾即係佢自己出嚟社會咁耐啦，自問佢自己都係一個幾聰明、幾有頭腦、幾有智慧嘅人啦。但係咧，佢都佩服我，佢都同我講，佢話咧，佢出到嚟社會，佢同我講，佢最怕就係蠢人。佢話佢即係佢做過好多間大公司啊嘛，咁佢見過好多嗰啲人咧，就好似馬斯克講過一句説話，就係叫做咩咧？以前覺得好勁嗰啲人咧，就係嗰啲以為咧未接觸嘅時候，覺得嗰啲人好勁啊！哇，乜嘢公司嘅 CEO 啊，乜嘢公司嘅大佬啊，即係覺得嗰啲人咧。好多人都好叻好勁啊！當佢一接觸過，所有嘢都係草台班子嚟嘅。佢話，即係佢覺得，當佢一去接觸過之後咧，佢就覺得嗰啲人都唔係咁叻啫，即係嗰種啦。草台班子嘅意思都係唔係佢哋想像咁叻啫。原來佢哋都係好似道家所講嘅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話借力打力，順勢而為。意思即係食正嗰條水啊！咁道家亦都叫你係好多嘢叫做無為而不為。無為而不為嘅意思唔係話叫你乜嘢都唔好做，而係乜嘢都唔需要用力，你可以借助個勢力，借助呢個即係人哋而家好多人講嘅風口，即係食正嗰條水啊！意思啊，廣東人叫做食正嗰條水。咁當你一食正嗰條水，你揾到你嘅道。有好多人都講道啊嘛，你揾到你嘅宇宙嘅規律，你順住個規律去，話俾你聽，所有嘢都係事半功倍嘅，真係噶。我話俾你聽，其實我骨子裏咧就係一個懶人嚟嘅。我另一半係一個非常之勤力嘅人。佢雖然係聰明，佢亦都係有頭腦嘅人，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嚟嘅。我自問係一個咧。就真係冇咁勤力嘅人嚟嘅，但係你話我會唔會工作？我都做工作，我都做。我唔係一個咁勤力嘅人嚟嘅，但係咧，我嘅另一半就非常之勤力。我唔係利用佢，如果我唔係利用佢，而係我知道佢嘅性格係咁樣，所以咧我就順住佢去。你知唔知點解？有好多女人咧，佢覺得。一返到屋企，即係佢喺公司工作已經工作到好攰嘅啦。但佢返到屋企，佢亦都即係咧屋企所有嘢都包辦，老公就坐喺度等食嗰種咧。調返轉我咧就係我喺出邊工作，我返到嚟屋企係我嘅另一半做，我唔做。知唔知點解？我就叫做借力打力，就係咩意思？順勢而為就係咩意思？就係話我明知佢係一個要求好高嘅人。我係點樣做都做唔到佢嘅要求嘅，
咁我就順住佢嘅心意去俾佢去做，但係我喺側邊咧支持佢、讚賞佢。我唔係嗰啲話一自己唔做咧，就好似自己係女王咁樣喎。佢做我就會讚賞佢，我讚賞佢嘅同時就俾佢一個力量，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做得嚟，佢就算佢做，佢都覺得嗰條氣係順嘅，佢唔會覺得我係懶，因為點解咧？明知佢嘅性格係嗰啲，即係咧中意保護女人啊，中意紳士風度啊，中意喺公司入邊佢係中意有話事權嗰啲人啊，即係嗰種。佢同我講，佢話佢去邊間公司佢都要話事嘅，因為點解咧？佢一係唔做，佢就要做話事嗰個。因為點解咧？佢話如果佢唔做話事嗰個咧，佢俾人哋夾住佢咧，佢係覺得好辛苦嘅。所以咧，佢不管喺公司佢又要話事，喺屋企佢又要話事。咁你即係，但係佢自己又要講俾人哋聽，佢唔中意嘅一個蠢人喎。咁如果我要喺佢面前扮到我自己好叻嘅時候咧，我要叻過佢喎，咁佢就有問題㗎啦，係咪？咁我咪順住個勢去咯，係咪？你要保護我啊嘛，我俾你保護。你要喺屋企，你所有嘢都係要係照你嘅意思做嘛，俾你做。你唔會覺得嗰種覺得咧，好似覺得好似好內疚嗰種，我唔會咯。但係我會讚佢，做完之後我會欣賞佢，因為佢真係做得好啊嘛，佢真係做得好啊嘛。呢個就叫做咩？借力打力。但係有好多人佢唔明白呢個道理，佢所謂嘅借力打力，佢以為係利用人哋，唔係㗎，唔係㗎。咁咧呢個係咪一個人生嘅智慧？佢又開心，我又開心。佢做得嚟，佢自己本身就對呢樣嘢係有要求嘅。我點樣做都做唔到佢嘅要求，因為我唔係佢啊嘛。你要記住，所以咧我就順勢而為，就係你要做俾你做。但係我喺側邊就話俾你聽，哇，爸 B。好 man 喎！哇，煮啲餸好好味喎！哇，整到屋企立立令咁乾淨嘅，哇，真係咧小白兔喎，即係嗰種。你咁讚佢，佢冇反應噶，但係佢受啊。呢個就係叫咩？借力打力。喺工作上又係，喺工作上，大家知唔知？即係咧，我覺得我已經講得好明噶啦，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啦嚇。所以有好多人話我成日都喺個頻道度咧。同大家講嚟講去都係講嗰啲佛經啊，乜乜乜嗰啲啊，大家如果你用心去解釋，即係用心去理解下，其實佢哋所講嘅任何一樣嘢都係智慧，任何一樣嘢都係科學，真係㗎，我唔係呃你啊！如果你咁樣，如果你覺得哇，如果咁樣嘅話，嗰個人咪好有機心咯。係咪好咩咯？即係嗰種。如果你係覺得呢啲係機心，證明你係冇睇得通透。我同大家講，我阿媽話我周身都冇一張利。我同我阿媽講，我用咗你唔知啫。我話，但我用咗，我唔係用去傷害人哋喎。我用喺生活入邊每一樣嘢，都係可以令到我自己係屬於嗰種，即係點講啊？如我理想咯。你明我講咩意思啊？所以好多人咧都覺得一出到嚟呢個社會，佢要做生意嘅，佢就要一定要佢自己標榜佢自己嘅所有嘅嘢都係好嘅，人哋嘅就係最差嘅，要將人哋踩低，甚至乎要將人哋個行業，即係你一出嚟啦，就要將人哋個行業搞到人哋冇飯食。你要記住一個天道嘅規律就係咩咧？就係取一個平衡。中庸之道，你揾到食之餘，都俾人哋揾到食。如果你覺得你一做生意，你就要將人哋，哇！即係，但係呢個世界好，但係呢個世界亦都係你要接受一樣嘢，就係有一啲人佢好唔接受一樣嘢，就係覺得點解你會比我好咧？點解你即係好似大家都係女人嚇，咁佢覺得咧？有好多嘅，即係好似我頭先講皇宮入邊嗰啲咧嚇，皇宮入邊嗰啲咧，佢覺得佢生得最靚嘅，又係什麼千金，又係什麼宰相嘅女，或者國家嘅公主，點解我都得唔到皇上嘅歡心咧？你憑乜嘢咧？即係嗰種嚇，
性格其實有陣時係天生嘅，冇得改呢樣嘢，冇得講。聰唔聰明呢樣嘢係冇得講嘅。但係一樣嘢後天你都可以去學，你觀察下人哋咯。如果你自己冇咁嘅智慧嘅時候，你去觀察下人哋咯。你覺得點解人哋會咁成功咧？你學下人哋都冇壞㗎，係咪啊？但係有啲人你如果妒忌人哋，你死梗。我話俾你聽，有嗰啲後宮嗰啲妒忌人哋嗰啲咧，就真係咧為咗要上位啊，要將人哋踩低，要將人哋點，甚至乎喺後邊攻擊人哋、抹黑人哋，做嗰啲嘢到頭嚟咪亦都害你自己。你睇下後宮入邊個佳麗，永遠最得皇上歡心嗰啲係咩咧？就係最聰明、最唔出位嘅、最唔同人鬥嗰啲，就得到皇上嘅歡心。最有智慧嗰啲就得到皇上嘅歡心，最後就能夠成為即係贏家嗰個嚟。你睇下嗰啲，即係我好少睇電視劇㗎，咁但係咧我都會睇下國內嗰啲延禧攻略啊，呢個綿耶津啊，跟住呢個即係以前嗰啲啦宮鬥片啊嗰啲咧嚇，你以為我睇睇人哋嗰啲你爭我鬥嗰啲咩？我就係睇下嗰啲人咧喺後宮入邊咧，即係咧睇人哋嗰啲咧後宮入邊嗰啲咧，永遠咧都係咧你爭我奪，到最後咧最唔爭嗰個，最唔中意同人爭嗰個，但係最聰明嗰個就俾人哋逼到最後就係贏家就係佢，因為佢有咁嘅智慧啫，但係佢唔想同人爭啫。但係你要同我，你要即係嗰啲人會傷害佢噶嘛？一傷害佢就逼佢出手，逼佢出手，到時候咧，即係咧，佢咧就點樣咧？整下有一件，到最後贏家就係佢。咁你喺公司入邊都係㗎，喺公司你用喺公司入邊一樣嘅啫嘛。你一嚟到就話自己幾叻，又話自己喺邊間公司做，又話自己幾把炮，即係嗰種啊！當人哋去同你接觸過之後，原來你都不外如是嘅啫，咁樣嚇。咁人哋大佬係做得嗰啲位嗰啲人，你覺得佢自己唔識去分析嘅咩？係咪啊？反而你嗰啲好低調嗰啲咧，反而嗰啲好唔表現自己嗰啲咧，默默耕耘嗰啲啦，我話俾人哋上司仲睇重佢。你喺呢個世間上。好多人都好着重感情噶嘛，佢以為咧就係即係咧同老公之間有咩所謂啫嚇？我乜嘢性情？我即係佢嘅所謂嘅意思，都係話如果我要真實啲做我自己，我就係要乜嘢都係要表露出嚟，即係嗰種嚇。其實我喺我另一半面前，我都係真實做我自己，但我真實得嚟，我係要佢又開心，我又開心噶嘛。唔係真實得嚟，我要用我嘅即係嗰種去壓佢啊！你明我講乜嘢啊？我唔准你咁啊！我唔准你咁啊！即係嗰種啊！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就離婚，即係嗰啲啦嚇。你唔得同嗰啲女人有半句傾偈。你唔得點，你唔得點。我另一半成日翻嚟同我講嘅。邊個女人又 send 信息俾佢啊？邊個又點樣啊？即係嗰種啊！跟住我同佢講，跟住我同佢笑佢啫嘛。哇，有魅力喎！就同佢講有魅力喎，佢就話我話人哋阿靚女咁樣養你啊，咁樣講啦嚇。佢就話即係證明你有魅力咯，咁樣佢就話，你估淨係你先睇得起我啊？佢話咁同我講啊，我同佢係咁樣溝通嘅喎，我唔呷醋噶，因為佢知我係一個好醒目嘅女人嚟嘅。你有嘢呃得到我咩？講真，你明我講咩意思啊？佢冇嘢呃得到我嘅，所以佢又唔會呃我，乜嘢同我講。咁我又係喎，我都係嘅喎。我同佢一齊相處就係咩咧？我擺明唔係扮嘢嗰啲，佢明知我都開得到嘅，即係好似咁樣扭一個蓋嗰啲咧。你覺得我扭唔到咩？我就係俾佢扭。我同佢講，唔該幫我開啊。佢就話你自己冇手啊。跟住我同佢講，係啊，我話你開得好啲啊嘛，咁講咯。跟住佢就同我講，你懶啦咁樣，即係話我。擺明係俾佢，我都唔會呃佢，我真實啲做我自己，只不過我係同佢玩笑嗰種啫嘛。跟住咧，我同佢買嘢咧，佢一袋二袋都要自己攞噶，所有嘢都要自己攞噶。收尾咧，佢俾一袋輕輕嘅我，叫我攞，跟住我同佢講，俾埋你攞，
跟住佢同佢講，我話反正都係啦，你孭埋呢一袋啊咁樣咯，即係意思即係話俾佢聽，乜嘢都係你攞，啊呢袋你都攞埋啊咁樣咯，即係意思即係串緊佢啊。跟住佢就攞埋，我又唔鬼理嘅，跟住後邊自己行，即係嗰種啦。你估佢其實佢所有嘢都知，但係佢受喎。你明我講咩意思啊？我冇呃佢㗎，明知佢係嗰種性格嘅，你同佢硬碰嚟做咩啫？俾佢去咯。咁大家都開心，我又唔使做，佢又做得開心。你明我講咩？我冇利用過佢嘅喎，呢啲就叫做咩？順勢而為。所以我話俾你聽，道家講嘅嘢，所有嘢都係智慧，用喺邊一度都係一樣嘅。即係咧嗰啲以前嗰啲耍太極嗰啲咧，嗰啲人話哇學太極真係悶到死啊！我話俾你聽，太極佢所有嘢都係好有力量嘅，同水一樣，佢係以柔制剛嘅，以柔制剛嘅，就好似我頭先講嗰啲竹咧，啲竹咧係颱風打佢唔斷嘅。你係要劈佢先劈得喐佢喎，你如果用手去咬佢，好難斷嘅喎。你如果你咁樣將佢咁樣好似弓箭咁樣咧嚇，弓箭咁樣啫嘛。咁咧你一掹，一拉佢翻嚟，你一放手，伏一聲反彈出去個力量，話俾你聽，就好似人哋話齋四兩撥千斤，真係㗎。我以前咧，我睇道家嘅書嘅時候咧，我真係覺得哇睇得一身汗，因為點解咧？覺得哇咁鬼有智慧嘅以前嗰啲人。其實佢所講嘅嘢就係道，一個字就係道，順應天道，就係意思即係順勢而為。你一順應天道，你做嘅所有嘢都唔使你好用力，自自然然就會成功。就同我哋宇宙講嘅嘢係一樣嘅，你唔需無為無為而不為。因為當你知道喺宇宙嘅規律入邊，當你知道所有嘢都係整定嘅時候咧，咁咧有好多嘢都係有一個答案嘅時候咧，咁你順應佢，就好似我講嘅，活在當下，順應佢，我用最即係咧唔求嘅心態，亦都唔會刻意去做任何嘢，唔使刻意去做任何嘅，順住佢去，好似流水咁樣順住佢去。我話俾你聽，你成功嘅機會率比你想象中仲即係嗰個結果出乎你意料之外嘅好。你明我講咩意思啊？所以大家，我喺頻道度唔係淨係講佛教嘅，道教我一樣講。道教全篇講嘅嘢就係你要記住呢幾句核心嘅說話：以柔制剛，以靜制動，以不變應萬變，借力打力，順勢而為，四兩撥千斤。所有嘅嘢都係講嘅嘢，都係叫你唔好太過去刻意去做任何嘢，亦都唔好太過刻意去強出頭。乜嘢嘢其實呢個世界運成天然嘅。我成日好中意用大自然講，因為其實道家講嘅嘢就係自然啊嘛，一個平衡啊嘛。呢個世界上風自然咁樣來嘅，有一陣風一吹埋嚟，你覺得哇好舒服喎，身心都感覺到好放鬆。太陽一日24小時都喺度，真係喺度照嘅太陽。咁咧嗰啲能量咧係唔使錢俾我哋嘅。你隨時可以享用，水亦都係一樣，基本上整個大自然個能量都係唔使錢嘅，免費嘅。但係我哋就刻意去求好多嘢，人生之中好多嘢刻意去求所有嘅嘢，到時到頭嚟嘥咗九牛二虎之力，到頭嚟得到咧都不外如是。咁我哋既然好似神講嘅乜嘢都係活在當下嘅時候咧，咁我哋點解唔順其自然？要等到去得到某啲嘢嘅時候，我哋就先去得到一種幸福感。我哋咪順其自然咁樣沐浴喺呢個大自然入邊，即係好自然咁樣去過我哋嘅生活，唔求任何嘢。所以我而家同大家講咧，
而家我哋國家咪推行共享嘅係嘛？其實你而家諗下，喺自然入邊所有嘢都係共享嘅，冇收過你一分錢。但係而家咧，慢慢咧，好多人都明白呢個道理啦。以前嗰啲人咧就乜嘢都要求，要強求。其實咧，好多嘢都有個 timing。其實嗰啲書已經係幾千年前㗎啦，好多人都睇過，但係有幾多個人真正明白啊？而家越嚟越多人睇啊，越嚟越多人知啊。不管佛經又好，道德經又好，甚至乎嗰啲鬼谷子又好，又或者係嗰啲什麼以前古人聖人嗰啲書啊，好多人都睇啦嚇。嗰啲人就覺得睇你有咩用啫嗰種呵。其實呢啲嘢嗱，你都講得啱嘅，因為其實我哋嘅內存入邊，其實我哋本身就有呢啲咁嘅智慧，但係我哋嘅智慧封存咗未開啊嘛，你未開竅啊嘛，咁唔開竅嘅時候，咪唯有讀嗰啲古聖賢嗰啲書，令到自己開智慧咯。其實嗰啲智慧本身你自己都有嘅，只不過你唔知啫嘛。所以我今日同大家講道家講嘅嘢，得閒去睇下啦。其實好有用，好有用。不過你要明喎，即係你睇完之後你要明咯。如果你話睇完之後好似有啲人咁樣睇完就算噶啦，佢唔明咩意思，我就今日同大家略講下呢個《道德經》究竟講啲咩嘅咧？其實所有嘅嘢都係講緊好多有好多都係叫你係順其自然，唔好刻意去做任何嘢，亦都唔好同佢搞對抗。乜嘢嘢都係處於一個行一個中庸之道，乜嘢嘢都係意思即係話取一個平衡。頭先我講嘅越係硬嘅嘢就越係即係人類，你睇下我哋人類啊，牙齒係最堅固啊，但係牙齒係甩得最快，舌頭係最軟嘅，但係舌頭到你死嗰陣時，舌頭都仲喺度。所以話俾你聽，人生存喺呢個世間嘅時候係柔軟嘅，手腳係好柔軟嘅，到一死嗰時兩腳一伸，直嘅硬嘅。所有軟嘅嘢話俾你聽，都係一個智慧，大家去參透下啦，好唔好啊？多謝大家，講到呢一度啦，拜拜。